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誰也有權盼望任性的光灑花面龐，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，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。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點啊？又咁啱跑步經過啊？跑步經過，買樓經過，邊樣啱聽啲啊？唔使安慰我啦，我個心咧點都唔好受噶啦。安慰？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？我唔鬧你，算俾面你啦。做咩要鬧我？雖然阿爹佢唔係有心出賣公司，但係因為佢自己嘅行為唔檢點而引狼入室。如果你幫佢嘅，即係姑息養奸。但係總會有其他方法噶嘛，唔使好似輝霆咁為咗錢出賣朋友。我知道佢屋企生意失敗，我知道佢有負擔，但我唔明白佢點解可以咁對朋友。嗱，雖然我對輝霆嘅為人都仲係有所保留，但係呢件事成件事，我覺得輝霆係冇錯嘅。嗱，如果公司請黑工，你會唔會舉報嗰個人先？又或者警察去懸紅捉賊，咁係咪幫手捉賊嗰啲人個個都有錯？咁到底你係用是非黑白嚟做事啊，定係用關係嚟做事啊？而家罪魁禍首係派商業間諜嚟嘅人，但係我哋奈佢唔何，就要揾其他人嚟祭旗。係你諗啫，如果佢真係冇事嘅，人哋點會揾佢嚟祭旗啊？嗱，就算佢有事啊，落喺你手上係咪冇事先？咁咪係咯，其實邊個決定最後嘅結果都係一樣嘅啫嘛。其實今次對你聽已經好好噶啦。咁我自從所有嘅 partner 講，係因為敵對公司派個商業間諜嚟搞事，冇督到阿聽出嚟，佢仲可以喺呢行度立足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如果你真係仲唔明嘅，咁即係話除咗 secret 裏頭講，你未夠料升 S2 啊？我唔係唔明啊，但係諗起兩兄弟要各散東西，我心硬住啊！唉，我喺呢間公司成30幾年啦，我識咗好多朋友，亦走咗好多朋友。公司就係公司，人來人往係好自然嘅事。今日阿爹做錯事要走，聽日或者 Victor 跳槽要走，後日阿 Moon 或者讀書要走，或者 Hillary 佢都可以走嘅，來來往往，往往來來。呢個就係人生，明唔明啊？輝霆，你點會喺度嘅？我想介紹個人俾你識，有冇時間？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公司無啦啦俾人搶咗你個大廈，原因就係好簡單 ，EVIF 想喺香港查旗。哦，唔怪得知公司咁緊張啦，原來多隻香爐多隻鬼。但係起碼我哋最緊要嘅資源仲喺度，就
為咗表示重視，公司會加所有人嘅人工，保證驚喜價。係咪㗎？啲咁嘅薯仔有得加？唔係咁筍，大家聽住先。最怕咩驚喜價，連驚俾唔起價嘅。總之公司是我家，我係你爸爸。爸爸點樣同仔女計咧？你哋3個仲有半個月就可以參加環台每屆私樓單車比賽啦！一定要攞個冠軍翻嚟，幫公司爭翻啖氣。OK？ 放心啦，老細，我哋一定會盡力嘅。不過我哋隊就爭咁個紅，咁有後備噶嘛？阿毛會定下紅個位 ，EVIF 都會出賽，所以你哋更加唔可以輸。OK， 3位。Jada，得唔得閒傾兩句？咁我唔兜圈啦，我打算跳槽去 EVIF。你都跳槽？好奇怪咩？乜我似呢世都唔會離開公司嘅人。我真係以為你同 Mucci 係同一類人。你咁辛苦先爬上 manager 呢個位，你唔似咁容易放棄晒你一手建立所有嘢嘅人。我一直好努力咁樣證明我自己嘅實力，但係當我證明到嘅時候，我發現我唔係想象之中咁開心。因為豬豬，呢個係其一啦。我估唔到佢會出賣我。我一直以為自己對佢好好，但原來喺佢心目中唔係咁諗。或者我都要檢討下自己啦。其次就係你。我？因為我哥對你唔住，算啦，個人都唔喺度啦。其實我同佢都知道，我哋兩個已經互相冇 feel， 只不過係唔忿氣俾佢飛咗先，仲要佢冇耐又死咗，搞到我冇仇報，唯有發泄喺你兩母子身上。為咗呢啖氣，就算出邊有幾好嘅機會，我都冇諗過要離開公司。唔係嘛？睇你做嘢咁叻，諗法咁幼稚嘅。sorry。係㗎，係好幼稚㗎。好多嘢都可以放到好大。其實我諗通咗，冇咗你阿哥，我一樣可以生活得好好。好啊，識諗咪好咯。我唔想再同以前啲嘢有任何拉楞，包括人同事，所以我打算離開公司，重新開始。咁你諗住幾時走？我係 Mucci 一手帶出嚟嘅，我知道佢好重視台灣個單車比賽，所以我想幫佢完埋個單車比賽先走，就當係報答佢。幫我同 V 姐講，唔好意思，仲有你 ，sorry。算啦，邊個着邊個唔着都好啦，最緊要係解開咗誤會。上次升職我唔 buy fighting 係有原因，但係我 buy 你係我覺得你真係有資格。希望我走咗之後，你可以好好地幫 Mucci。排隊都未輪到我啦，公司咁多人才 ，fighting 啊 Rita 啊。我打算帶 fighting 一齊走。佢應承咗。佢的確係一個人才，就當係我上次冇幫到佢升職嘅補償。好忙啊？喂，好忙啊，冇乜嘢嘅，你遲啲先再揾我。誒，冇乜好緊要嘅，但係我緊張想問下啫。係佢哋台灣嘅 trip，所有啲行程 OK 嘛？你係唔得我死啊，定係睇得起我啊？嗱，酒店機票 OK， 接待單位 OK， 爭上邊會計部批落嚟嗰嚿錢就 OK 啦。OK？ OK。我唔得你死咁睇得起你咯。係啊，冇嘢㗎，自動消失。妹姐收嘢。唔係啊嘛，仲有？放心放心，差唔多所有部門嘅信都已經送晒嚟㗎啦。仲有一封。連你都要辭職啊？冇辦法啦，你都知道人哋公司都需要 office boy 㗎嘛。祝你好運。多謝妹姐，拜拜。咩原來呢啲冚唪唥都係辭職信嚟㗎？咁多？全公司1/4嘅人辭職。咁我哋部門咧？今朝 Ivan 同 Patrick 攞落嚟嘅 manager S321、A321，每條 line 每個位都有人辭職。
班僆仔一早就有得打算，頭先仲做咗一場金像獎演出嚟冧佢哋，嘥晒我啲演技。OK。哇！你真係好細個啊，喺度掟紙仔。我一早就上喺 office 咁樣做㗎啦，只不過平時咁多人唔方便啫，係咪好瀟灑？咁嘅時勢就真係幾瀟灑噃。就係因為咁嘅時勢，所以等我喺度做英雄啊嘛。時勢做英雄啊，唔係時勢等英雄啊。不過我知道你唔係想做英雄，你係想做管理層啫嘛。係啊，齋管唔使理嗰啲階層啊嘛。啲人走晒，我就冇人管咯。走唔晒嘅，咁都仲有我呢個老太婆喺度。老太婆就早啲收工啦，唔好咁搏啦 ，OK？ 我邊度走得啫？我嗰兩個妹妹仔啊，一話收工就約晒阿爸阿媽啦，走得快過 moon 啊！得翻我同楠楠喺度搞嗰堆辭職信咋。以前又做到晚，呢個冚唪唥都係人，嗌通頂嘅，食宵夜嘅，開 OT 嘅。而家咧一收工，人影都唔見。其實我哋嗰間以前都只不過尋日嘅事嘅啫。咁你又唔使喺度悲秋風嘅，一間公司開咗幾十年，梗係有風風雨雨。只係呢幾年太過風平浪靜，突然間打風，你咪有啲唔習慣咯。我一畢咗業就入咗呢間公司，一轉眼就10幾年。呢間公司簡直係我一切啊！我嘅上司就係我老豆老母，我嘅同事就係兄弟姊妹，我 train 嗰啲僆就係我嘅仔女。雖然啲仔女忘本，笑我老土，但我完全唔介意啊！因為呢間公司就係我嘅家，我唔會俾任何人威脅我嘅家庭幸福。所以呢場仗，我一定會打落去。教練 ，Jada， 你就去台灣比賽㗎啦。點解呢個時候成績先退步啫？有冇俾心機練習㗎 ？Sorry， 教練，俾啲心機啦。Hi， 唔使扮客氣啦，我同你已經冇咩好傾。你係咪跟 Hillary 跳槽啊？既然你都知道晒咯，都問你做咩啊？你唔係話過去創一番事業嘅咩？你擺咁多心機時間喺度，而家要喺陌生嘅地方重新開始，好咩？知唔知我同你嘅分別係咩啊？咁你又知唔知 Hillary 同 Mucci 嘅分別係咩啊？大家唔係好啱牙咯。你同阿 Mucci 都係啲老派嘅人，只係會留喺自己熟悉嘅地方度排隊等機會。你總會等到嘅，因為你真係等到好耐嘛。但我就同你唔同啦，我同 Hillary 都係機會主義者，我哋會自己揾機會。咁我問翻你啦，如果你趕時間，你會搭巴士啊，定搭地鐵啊？輝霆，你嚟咗啊？準備練習未 ？OK， 而家冇人叫地鐵㗎啦，叫港鐵啊！有啲嘢你以為自己好熟悉，其實一早已經變緊啦。原來你咁夜都未走，就係喺度打封辭職信。係啊，我諗住等啲人收工翻到屋企先至打嘛，費事佢哋見到我咁，所以我唔係好識打。睇到辭職咧就寫辭職喎，錯誤就寫錯誤，
仲有損失就寫損失。我嘥時間睇呢一封信咧，就真係我嘅損失啦。啊，仲有嗰啲咩對唔住公司、對唔住同事，究竟呢一封係辭職信啦，定還是係道歉信啊？嗱，唔知我啲中文字唔叻。中文唔叻咪寫英文咯，網上邊好多 sample 可以 copy 㗎。我諗住可能打啲中文字會有誠意啲啊嘛。其實我咧，我已經逐隻字查，逐隻字打。我諗住打我啲感受、我啲難受、我所有嘢打晒落去。OK， 我唔知。你不如冷靜啲咁樣諗下，你個前途仲好過啦。你唔諗，真係冇人幫你諗㗎喎。我都幫唔到我自己諗，有6000蚊就使6000蚊，一收工就去玩去劈酒。唔知我死嗰日，我連1蚊都冇諗住留低啊 ！OK， 呢啲咁簡單嘅嘢，咁簡單嘅嘢我都做唔到啊 ！OK， 依家都咁夜啦，封辭職信，不如我聽日幫你搞掂佢啦。又點啊？會啊！打完封信之後，其實我同我班兄弟，即係我哋冇乜機會見面啊嘛。而且我都未同佢哋道歉。係，佢哋喺度做咩啊？冇啊！佢哋話打拳就可以燒脂啊嘛。咁我覺得可以跳個咩舞，更加可以燒脂啊嘛。劉欖，你 call 我同 Jack 大嚟就係睇你哋兩個打。以前都冇聽過話你中意打拳嘅。以前都冇自由行，以前都冇 WhatsApp， 以前你都未升職啦。乜變化真係咁大咩？我就唔知，我就係知道你哋3個變化就真係好大啦。以前有啲乜嘢咧，你哋攞出嚟傾，講完就算。依家你冇鬧過阿 Ted， 而你咧淨係喺度怪阿輝婷，因為你哋知道阿 Ted 今次真係做錯，而呢個錯唔係鬧下就算，所以咪選擇唔出聲咯。因為驚出咗聲之後，連朋友都冇得做。既然你哋咁嬲阿 Ted， 不如打返場比賽解決佢咯。邊個先啊？不如就你先啦。你要俾心機啊，同我打佢，知唔知？我諗住過嚟道歉嘅啫喎。你就要打到佢痛啊先可以 say sorry 噶嘛，明唔明啊？拎住。對唔住啊。Sorry 啊。與其講對唔住，不如做之前諗下後果。平時都係咁樣玩，我點知今次會係咁啊？以前冇事係你好彩啫，今次你斷正係你自己攞嚟衰嘅。啊！你咁叻，你唔走講？你會睇咩？每次都係嬉皮笑臉，當咩事都冇。今次真係咩都冇啊！我同你 say sorry 係因為你為咗我做個揮反面，唔係因為我冇做份工啊！我冇做份工係因為我嘅事啊！每啲過程好似係你嘅事，生咗嚟喊嘅你嘅事，冇俾你作衰你嘅事，全部都係你嘅事。如果唔係你嘅事，我仲一個會咁擔心啊！志豪，呢件事真係冇得慢，我都要睇住你死，我個心都好難受。但係你仲係嬉皮笑臉嗰個死樣，你嘅事我受夠啦。對唔住啊，我知我成日做錯事，每一樣嘢做得啱。我知我自己有問題，唔會做啲咩 President、CEO 嗰啲，但係我起碼唔會做啲壞事。我諗住做人開開心心就夠，其實真係好難啊！真係好難。今次我知我唔啱啊，對唔住啊。
機仔啊，好重啊！有我啊！阿志源係咪開心好多咧？好鬼肉麻，肉麻當有趣，係好朋友先做得出嘅啫。不過趁後生，有咩事笑下咪算咯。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㗎？究竟？我想同你講，我之前咁鬧你，對唔住。我唔中意啊！我唔中意輝霆咁樣就出賣咗戰紅，但係亦都唔中意點解你要為咗戰紅而咁樣去指責輝霆啊！我唔中意點解自己要咁多事，明明係想幫你嘅，但係最尾件事係要搞成咁樣啊！我更加唔中意嘅就係你要隨便鬧我之餘，但我亦都咁中意你啊！我知道你為咗我做咗好多嘢，揾輝霆幫我，安排我同戰紅打拳，等我哋和好。我真係知嘅，我知你對我好，我知道我唔應該傷你心。就算你而家幾嬲我，幾唔中意我都好，我淨係想同你講對唔住，因為我最在乎嘅係你。咁係咪啊？就算我幾嬲你啊，幾唔中意你，你都咁樣同我 say sorry 啊？咁你即係你冇聽我講嘢咯？頭先係講咗咁多唔中意，我唔記得你講邊句啊！媽咪問咧，幾時可以同你爹哋媽咪食餐飯，見個面喎？真係㗎？你係咪想轉移視線咋？梗係唔係啦，唔係。你睇我笑得咁真誠，就知道唔係啦。算啦。趁後生啊嘛，有乜咁大不了啫？笑下咪算咯。反正我最唔中意嘅就係你咁樣，我都咁中意你。拉你個小氣鬼啊！咁早就去 lunch， 仲諗住同你傾下嗰個畫角嘅問題添。Tiffany， 係 Hillary 喺邊 Hillary， 我唔係好清楚喎。啊，不過頭先佢嗌我幫佢喺 Blue Yellow Hotel 度 book 位，咁我冇禮貌。點解你喺度？應該我冇喺度。個 point 係點解你喺度啊？我同你介紹，呢位係新加坡 EVIF 嘅 partner 關生，呢位係我哋公司嘅 manager。Nice to meet you. Hey brother， 偉生啊 Nice to meet you 啊！你條新仔啊？講咩啊？日房夜房，加齊難房啦！我同關生前幾日啱啱第一次見面，畫角潮同我冇關係㗎。關唔關你事都好啊！而家係關鍵時刻，你竟然過動啊 EVIF， 人係想利用你。死板啦！付出幾多收穫幾多，要嚟要走冇拖冇欠㗎。係，我死板，但係我公司栽培咗你咁耐，你要走你都好同我講一聲先啊嘛。嗯。就算我講聲咁又點咧？結果係一樣㗎。阿黎生，其實我係周刊度都注意到你，知道你係呢行嘅精英，我好欣賞。不如我都好欣賞新加坡啊！夠啦！以後我嘅事唔使你理啊。Sorry 啊，關生，我諗我哋下次再傾過。冇相干，練完啦。Hillary。快啲開啊！快啲開睇有冇獎啦！咦，都冇獎嘅。咁咪證明我哋啱 key 咯，大家都冇獎。
點啊？睇嚟咧，我都係冇乜抽獎運噶啦。之前拍親拖又俾男仔飛，依家接親啲 job 單都係爛 job，連食杯雪糕都冇獎中。你已經中咗人生最大嘅 jackpot 啦，咪就係我咯。你又知你係最大嘅，唔俾我中過更加大嘅。得，我肥啲，你咪中到個大啲嘅咯。應該從來都唔問我以前啲嘢嘅。有咩好問啫？以前啲我又唔使知，以後啲嘢我又唔會知。我知道你而家啲嘢，咪知道你係咩人咯。你知道我幾多嘢啊？唔好好似好了解我咁喎。最憎人想 control 我、改變我噶啦。就係因為我了解你，所以我就唔會 control 你，更加唔會改變你。你中意惡咪惡咯，中意麻煩煩咪麻煩煩咯，我都唔介意嘅。點解咁中我啊？如果可以中你咧，中到你揾唔到第二個好似我咁中你嘅話咧，呢個咪我個本事咯。曾經都有個人好中我㗎，不過結果都係冇結果咯。你又知你有咁樣嘅本事，可以令到我揾唔到第二個好過你嘅咩？我點知？係人都知啦，對面嗰個伯知啦，嗰個妹妹都知啦，得你唔知啫嘛，傻妹。做咩啊？一嚟就嬲爆爆，套話劇都唔睇就要走，唔啱睇啊嚇！喂，話劇唔啱，地點唔啱，你更加唔啱。哎呀，公主，你一早話想睇㗎，好難先撲到飛俾你㗎。我唔係話你買嗰套啊，我係話呢套啊。我哋都唔係睇呢套，關你咩事啊？總之我就唔想見到呢張海報啦，我見佢前面爭佢後邊啊。海報嚟㗎，好後邊唔俾你爭㗎。你係咪考試嗰陣時攞過靈燈？一見到靈燈就篤眼篤鼻啊？我見你就篤眼篤鼻。咁啱嘅，你唔係專登嚟呢度撞我啊嘛？我邊有咁神通廣大啊？悶悶地想行過嚟睇話劇啫。我又啱啱喺嗰度行翻過嚟喎。睇嚟我哋撞到都唔係冇原因嘅。撞到又點？你係都要無啦啦走咗去啦，我都唔明。你梗係唔明啦，因為嗰陣時我同 J 大嘅阿哥喺嗰度睇過話劇啊嘛。出話劇咧就 EQ 零蛋。只不過未開場，我哋就嗌咗場大交，最終睇唔成啦。咁你就發晒脾氣走咗去，觸景傷情。嗰日我走咗，係因為我未放低；但係今日我走，係因為我已經放低咗。既然你已經放低咗，走唔走有咩分別咧？如果我仲留喺公司，對你、對 J 大、對 V 姐、對任何人都冇好處，所以我打算離開，重新開始。咁即係你要走？係。咁都冇辦法嘅。既然你已經決定咗，我只可以祝福你如願以償。我會幫你完埋單車比賽先走，就當係報答你咁多年對我嘅幫助。咁，我哋係師徒一場。你以前俾個機會我，你而家都可以俾機會另一個人。咩意思啊？阿 Ted 佢係唔啱，但係其實你可以。你竟然為 J 大幫人哋求情，我俾佢自己辭職已經算係好仁慈咯喎。至少俾佢參加完個單車比賽先啦。呢次係佢哋三兄弟最後一次一齊比賽，就當俾個機會佢哋留個紀念啦。好啦，
飲個茶先。OK。我哋仲有幾多時間啊？司機喺出邊等緊，半個鐘頭就到噶啦。啊，好，我換衫先。得啦得啦，唔使換噶啦。今日見你來親家，今日沉啲好，太鮮色啊，唔係咁莊重嘅。你哋兩個講嘢都唔一樣嘅。我同工人姐姐件衫嗰個顏色一樣㗎。係咯，咁沉色女仔着邊好睇啫？得啦，換咗10幾次啦，係啊。咁啊着得先。阿 Moon，我要走啦，而家好想見你一面，我而家喺旁等你，輝婷。輝婷要走啊？係咪有咩事啊 Moon？我要走先啊！嚇，你去邊啊？我有急事啊！喂，走咗去啊？唔係啊，我陣間到啊！你哋去酒樓同佢哋講話，我好快到。喂，你連電話都唔攞嘅真係。係咯。你要去邊度啊？我要同我爹哋返大陸傾生意。嚇死人咩？我仲以為你約我出嚟啊，話俾我聽你要跳槽去第2間公司啊！冇錯，嚟緊我會同 Hillary 跳槽去新公司。吓？點解啊？冇咩點解，人望高處就咁簡單。咁點解你唔同我哋商量咗先啊？你話你同 Jade 大，咁做 friend 嘅都唔一定要一齊做嘢先開心嘅。我要幫我爹哋重振家業，就一定要把握機會上位。更何況，我覺得呢啲嘢唔需要麻煩地俾意見。麻煩？做咩同我講麻煩喎？我哋明明係朋友嚟㗎嘛？你知唔知道啊？今日我原本約咗同 Jade 啲屋企人食飯㗎，我為咗你咪出咗嚟。劉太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阿 Moon 咧忽然間有啲嘢做，佢話而家嚟緊㗎啦。唔緊要，而家啲後生咧都係咁樣㗎啦，諗到乜嘢就要即刻做，咁樣先叫衝勁啊！原來你約咗見家長啊！恭喜晒喎！你快啲過去啦，唔好遲到啊！唔好，你仲唔好啊？明明抌咗咁多心機喺公司，話放棄就放棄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喺度就算有咩事啊，你都要一大班朋友撐你啊！我啊 Jade 啊、紅啊、一啊，甚至乎 Mochi 都會。你話放棄就放棄，半途而廢，有冇搞錯啊？而家對我嚟講，最重要嘅就係屋企人，其他咩都唔重要。阿 Lia 都攰啦，不如我哋邊食邊等啦。我打個電話俾佢啊。我唔使，佢頭先走嗰陣咧，留低咗個手袋喎，個手機都喺個手袋裏邊啊。唔緊要啦，我哋等多一陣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如果當年我留低喺香港，冇翻到台灣，我哋會唔會有啲咩唔同？又或者，如果我當年鼓起勇氣將呢張車飛送俾你，又會唔會有啲咩唔同？誰個永遠太忙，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你睇下追分成功啊！聽講咧，好多人都買呢種飛嘅。咁你知唔知點解啊？梗係知啦，追分成功咧就即係追分成功金榜題名啊嘛，所以咧我就專登約咗人哋去成功站度等，然後咧就順便買張飛，跟住咧我就會考試成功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對唔住啊，我唔知道你嗰陣時約我出嚟就係為咗俾張飛我。咁你而家係咪好後悔冇俾到？有關係咩？其實我一早已經知道冇嘢係會改變。我約你出嚟，只不過係想完成當年未完成嘅事，了結件心事。了結件心事，你約我出嚟話俾我聽，你會跳槽就係了結件心事。跳槽即係放棄，放棄即係放棄我。你而家係咪話要走啊？係咪走就即係了結心事啊？好，我應承你。不過你要應承我做一件事，我就留低。即係咩啊？
楊生楊太，其實我仲有事要做嘅，不如第日我哋再約個時間食飯啦。媽咪，等多一陣啦，等多一陣，阿妹一定會到嘅。都等咗好耐啦，我哋唔好阻阿尤太。Sorry 啊，阻你咁多時間。不過我相信阿 Moon 係有原因先要咁嘅啫。不過講到尾，佢都係唔啱㗎啦。希望你原諒佢。唔緊要，我明㗎。唔好意思，咁我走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拜拜，楊生楊太。點解咁遲㗎？遲啲先講啊。B 姐，對唔住啊，我遲咗啊。唔緊要，反正我有事，第日再約過。媽咪最講規矩㗎啦，餐飯咁重要啊，你竟然玩遲到，搞乜嘢啊？對唔住啊，嗰日輝婷約我見面啊嘛，咁我咪諗住去叫佢唔好走咯，跟住就搞到遲晒到啦。佢為乜要約你見面啊？喂，快啲啦，架車到咗啦。B 姐啊，不如我幫你推個篋上車啊？唔使啦，我哋趕時間去開會啊！你哋攞啲行李翻酒店 check in 先啦。Let's go。喂，如果你要頹嘅話咧，唔該你出句聲，唔好留翻比賽嗰日先嚟頹，嘥晒留喺度嘅苦心。你幾時開始識得關心人啊？你唔係為咗錢出賣兄弟咩？唔係為咗錢跳槽咩？就算到而家，你都未同志同講聲 sorry。喺你眼中根本冇當過我哋係兄弟。你開口埋口就係兄弟兄弟，都已經過咗10年啦，你完全冇長大過，仲係咁幼稚。你覺得好幼稚咩？但係咁幼稚嘅我，你一直都贏唔到，一次都贏唔到。你係嬲我冇當你係兄弟啊，定係嬲我俾阿 Moon 勸掂啊？我嬲嘅係你為乜嘢要喺我同佢見家長嗰日叫咗佢出去？呢啲係我嘅事，你唔需要知道。佢係我女朋友啊，我梗係要知道啦。你而家要知道嘅嘢有好多啊！你要知道今次嘅比賽對你、對阿一、對戰雄，都係你哋嘅紀念之作。你要知道 Muchi 好重視今次嘅比賽。你仲要知道嘅係以你而家嘅狀態，唔好話第一啦，唔包尾算偷笑。乜你仲有咁多心情去你阿妹見過邊個咩嚇？掂唔掂？我自己最清楚。為咗兄弟，我一定會贏場比賽。阿 Moon 都係一樣，我唔會輸俾任何人。你真係咁肯定？既然我都可以輸啦，點解你唔可以啊？你唔好唔記得，你而家已經開始唔信阿 Moon。要贏一個人，比贏一場比賽更加難。我話俾你知，只要我下定決心，無論贏一場比賽或者一個人，我都可以做得到。好，既然10年前我哋有約定，就攞今次嚟比賽。你贏嘅話，我就話俾你聽點解我見阿 Moon。一言為定。喂，你哋嗰邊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就開始啦！
唔見咗你哋幾個嘅？Jelly 同個輝寧為咗你比賽啊！佢哋兩個咧，佢哋咩話？唔得㗎！不好意思，可不可以开快一点呢？哎呀，Ted，點解會咁㗎？喂，佢哋嚟緊啊！